大家好，我係瑩音，歡迎嚟到我哋西窗剪竹嘅頻道。呢個頻道我會為大家分享一啲好睇嘅小說。如果你中意睇小說或者中意聽故仔，歡迎你訂閱我嘅頻道，點讚、分享同埋留言。而家事不宜遲，我哋一齊睇下今日嘅故事。上一集咧，我哋提到衛斯理嘅手術成功，咁佢已經恢復視力啦。但係咧，為咗令到敵人咧放下戒心，去繼續扮猛咁樣，同埋咧原本大廈嗰個業主王直義咧，佢真正身份原來就係一個飛升國際嘅科學家王貴博士，同埋咧扮成老僕人咧，原來咧就係一個少年嘅科學家韓澤。咁衛斯理對佢哋旁敲側擊，咁就間接令佢哋承認咗佢哋嘅實驗咧就同陳武嘅死啦，同埋小國同羅定嘅失蹤係有關嘅。咁韓澤亦都提到，佢哋背後嘅主事人呢就好大嘅勢力嘅。佢嗰個主事人呢就要求佢哋將嘅資料保密，如果唔係呢就會殺咗佢。咁韓澤呢就想攞翻衛斯理手上嗰個微型相機啦。咁但係衛斯理就覺得個相機裏邊應該有佢哋嘅犯罪證據，所以拒絕嘅。咁韓澤呢就喺衛斯理屋企門外呢就俾一個綽號叫鯊魚嘅黑幫嘅頭子咧捉走咗。咁而家呢個鯊魚同埋佢嘅手下呢，就正咧就嚟到衛斯理嘅家門前邊。咁鯊魚咧就撳門鐘啦。咁鯊魚咧就嗰日咧就着住不停嘅西裝嚟到衛斯理嘅門前嗰度撳門鐘。咁似乎咧佢係想同衛斯理傾咧，就多過想對付衛斯理嘅。咁白嫂會開門啦，佢本來咧就想拒絕佢哋嘅來訪啦。咁但係衛斯理就叫佢哋入嚟啊。咁鯊魚同埋係淨係帶咗一個手下咧就嚟到衛斯理屋企。咁衛斯理繼續扮盲啦，跟住白嫂咧就扶佢坐低。咁寒暄咗幾句之後咧，咁鯊魚咧就攞咗200萬美金嘅現鈔嘅銀紙出嚟 cash。跟住咧就希望咧就衛斯理咧就可以保守秘密。咁佢一來就可能想試下衛斯理係咪真係盲啦，攞200萬美金嘅 cash， 咁睇下佢會唔會心動啦，咁就睇下佢會唔會有啲咩情況啦。咁就同埋佢亦都一再向衛斯理保證，佢哋其實就唔係做過啲咩犯罪活動，咁只係做過一個科研嘅項目。咁就叫衛斯理唔好插手呢件事啦。咁呢啲200萬美金就係佢噶啦。咁衛斯理嘅繼續扮盲啦，就同埋衛斯理根本就唔等錢使，咁呢啲錢就唔可以令佢心動啦。咁所以衛斯理都拒絕。跟住然之後咧，鯊魚咧就要求話，咁你俾翻嗰個微型相機我啦，咁我攞呢200萬嚟同你買得唔得啊？咁衛斯理又係拒絕嘅。跟住鯊魚就威脅咁話啦，喂，你為呢件事你都付出咗好大代價啦，你對眼都盲咗啦，你再唔收手嘅話，其實對你咩好處都冇噶，你究竟要點你先肯罷休啊？跟住衛斯理同佢講啦，就話我要郭先生同埋羅定翻嚟咯，同埋我亦又要了解陳武嘅死因。跟住鯊魚咧就好決絕同佢講啦，就冇可能。跟住就兩人就不歡而散啦。咁鯊魚臨行之前啦，咁衛斯理就同佢講啦，就你嗰個受託人揾你嚟同我傾咧，簡直一個錯誤啊。跟住鯊魚咧就好惡，好嬲咁望住衛斯理。跟住咧衛斯理就認為，既然小國嘅失蹤係一個實驗啦，咁就必須要同進行呢個實驗嘅王直義啊同埋韓澤傾落去，咁先至會有機會救翻小國出嚟。咁所以衛斯理就再講啦，我同你之間就冇咩好傾啊，但係如果你揾王直義或者韓澤嚟啦，咁或者仲可以傾下嘅。跟住然後鯊魚就話好啊，咁我去安排一下。跟住然後鯊魚走咗，幾分鐘咗，幾分鐘之後咧門鐘又響啦。咁今次嚟嘅咧就真係王直義啦。跟住王直義一入到嚟嘅時候就一路就講啦，就話真係唔明白呢個世界點會有咁多，點會有你呢啲咁好管閒事嘅人嘅。跟住咧衛斯理同佢講啦，喂，好朋友唔見咗，我自己盲咗，喂，咁都算閒事？王直義就講啦，只要你唔好再多管閒事咧，你個朋友一定會翻嚟。至於你嗰對眼，雖然你扮得好好，但係你對眼根本冇事，你呃到人但係呃唔到我噶。
咁樣俾阿黃直義揭穿咗咧，跟住衛斯理咧就呆咁企咗喺原地啦。跟住阿黃直義就再講啦，就話：你扮得幾次都好啊，即係即係失明，即係對眼盲咗咧，係一件大事。就算意志力幾咁堅強嘅人啊，都冇可能即係繼續落去嘅。所以咧，你一而再，再而三咁拒絕，即係放棄調查，咁同埋乜嘢威逼利誘都唔動搖。呢一份魄力，即係足以可以證明你對眼根本就冇事。跟住黃直義果然係一個厲害嘅人物。跟住阿衛斯理就俾人拆穿咗，唯有即係話：黃生你即係果然係好精明啊！不過好似你咁出色嘅科學家，點會甘心俾嗰個幕後嘅主事人控制啊？跟住阿黃直義就話啦：我做嘅嘢，我需要好大量嘅資金去支持。跟住然後衛斯理就講啦，咁包括讓你即係成為嗰棟大廈嘅業主，但係嗰棟大廈一個單位都冇賣出去，你究竟要嗰棟大廈有咩用途啊？跟住然後黃直義咧好似俾人揭穿咗佢啲秘密咁咯，個面色相當之難睇。跟住咧佢就無奈咁話啦：你究竟要點樣先肯罷手啊？跟住阿衛斯理咧就一再要求要知道真相，如果唔係咧，佢就會利用傳媒啊，利用警方嘅行動咧，就阻止黃直義繼續研究。咁衛斯理眼看自己已經佔咗上風啦，咁但係佢嗰時唔知道佢嘅對手黃直義咧，亦都並非即係呢個等閒之輩嘅。咁喺黃直義嗰時嗰一刻個眼裏邊咧就閃過即係一絲狠毒嘅神情，但係即係維持咗唔夠半秒啦。咁老練嘅黃直義咧已經即係就換成咗一個即係好無奈嘅眼神，跟住然後就慢慢講啦，就話啦：好啦，似乎即係所有嘢都好難向你隱瞞噶啦。我有一個方法可以令你同埋郭先生見面，不過唔知你肯唔肯跟我去呢？跟住即係阿衛斯理聽到嘅梗係好高興啦，就話啦：咁你既然可以即係安排見面，點解唔叫即係郭先生過嚟，即係翻嚟呢度見面，唔係更好咩？跟住阿黃直義就再講啦，就話好多嘢咧就唔係我可以控制嘅，不過我可以保證一定可以帶你去見到個郭先生。跟住嗰一刻，即係白素聽到覺得有啲奇怪，白素咧就向衛斯理搖搖頭，即係示意佢咧就唔好跟阿黃直義去。咁但係黃直義提出嘅咧就係即係可以帶衛斯理去見小國，呢個條件咧就確實係令衛斯理好難去拒絕。咁但係當白素咧就要求話要一齊去嘅時候咧，咁黃直義就話呢個地方好神秘，我只可以帶阿衛先生去，連我自己都只係帶路噶，即係我自己都唔可以去啊。跟住白素就問啦：咁呢度到底係咩地方嚟噶？跟住黃直義就再講啦：老實講啊，我都唔知啊，我淨係可以帶阿衛先生去，即係保證佢可以喺嗰度見到阿郭先生同埋阿羅先生。但係到咗之後咧，其實我都冇辦法保證佢一定可以翻到嚟噶。咁咧就即係黃直義呢個即係答案咧，即係非常之咁奇怪啦。咁樣即係可以去，但係又唔可以即係翻嚟。咁樣就即係，但係佢又似乎佢講到咁奇怪咧，就好似對準咗衛斯理嘅心理。咁衛斯理就係一個極其即係個好奇心非常之強嘅人啊嘛。越係神秘嘅嘢，佢越想知道；即係越係困難，佢越係要克服。咁就阿衛斯理就同即係白素上咗樓啦，咁就將黃直義留咗喺客廳，跟然之後咧，衛斯理咧就攞咗部小型嘅即係微型嗰啲對講機，跟住袋咗喺個身度，跟住然之後佢就表示可以同阿白素隨時去聯絡啦。咁白素嘅冷靜同機智咧就係衛斯理冒險最即係強大嘅後盾啊，簡直係。跟住咧，衛斯理咧就同阿黃直義出去，咁就由黃直義揸車，咁個車咧就一陣咧就駛到去即係嗰個即係頻頻出現怪事嗰棟大廈嗰度啦。咁個車駛到嚟呢棟大廈，咁唔通小國同羅定就喺呢棟大廈？咁嚟到大廈即係大堂嗰度啦，咁又黃直義咧就撳 lift，跟住然之後咧就對阿衛斯理講啦：嗱，你而家可以自己去噶啦。跟住 lift 門打開咗，咁黃直義就示意衛斯理入去咯。咁衛斯理咧就呢個時候就諗到即係羅定嘅口供，咁即係一切怪異嘅事咧，似乎都係由呢部 lift 開始嘅。咁搭咗上去之後，仲翻唔翻到嚟咧？咁同埋即係衛斯理會唔會成為即係繼小國同羅定之後第三個失蹤者咧？咁黃直義咧就見出即係睇出即係衛斯理好猶豫，跟住咧就話去唔去咧全係你決定嚟嘅，即係我唔會勉強你嘅。但係如果咧你唔去咧，就永遠即係冇辦法知道呢個事情嘅真相。咁即係你唔去嘅話咧，你就唔會知道真相。同埋如果你唔去嘅話咧，就唔該你唔好再嚟搵我，你就唔好再阻止我哋嘅研究啦。跟住咧就。即係似乎呢啲對話咧都真係好捉心理，跟住然之後咧就衛斯理冷笑咗聲就話啦：
邊個話我唔去啊？跟住咧就踏入咗個電梯。咁喺電梯即係快閂門之際咧，阿衛斯理又再聽到阿黃直義講啦：你記住嗰個地方詳細嘅情況啊，我希望你可以翻到嚟啦。跟住然之後咧個 lift 就閂咗門，咁啊 lift 一路升，咁啊今次咧就係個顯示板就冇燈嘅，咁樣即係衛斯理咧而家咧就正係經歷住即係之前阿羅定同小國經歷過嘅事，即係搭咗一部咧係不斷上升嘅電梯。咁就算係之前已經作好咗心理準備啦，咁但係始終喺個 lift 度即係困住，你一路升咗成20幾分鐘咧，你都好難話唔驚嘅。咁但係你喺度搭啦，咁啊搭咗成15分鐘到啦，咁啊個 lift 仍然係不斷升，跟住阿衛斯理咧就攞咗一把即係刀仔出嚟，咁咧就開始去撬啊個 lift 嗰個即係嗰啲螺絲啦，跟住然後咧佢又將一塊鋁板拆咗落嚟，咁但係佢眼前睇到咧就一組即係極其複雜嘅電路喎，就絕對唔係即係普通電梯嘅設計喎。跟住喺呢個時候咧電梯停咗啦，門亦都打開咗，咁衛斯理行咗出去啦，咁佢其實行出去個情況咧就同上次同阿小國睇樓一樣嘅，咁就係又係即係有2道大門啦，有2個單位啦。咁阿衛斯理一路行一路叫啦，咁啊等即係屋裏邊嘅人都知佢嚟咗啦。咁喺呢個時候咧，咁其中一個門打開咗，打開門嗰個人咧就正係羅定。咁啊羅定咧就面青口唇白咁，跟住咧就咦吟吟咁啊，你都嚟咗啦。跟住咧咁呢個時候另一道門打開咗啦，咁樣另一道門打開咗，咁企喺門前嘅人咧就正係小國。但係點睇佢兩個即係都唔似俾人囚禁住啊，又冇人綁住佢，點解佢咁多日都唔翻嚟咧？咁衛斯理呢一刻有太多問題要問小國啊，跟住咧小國咧就即係招手就叫阿衛斯理過嚟啦，跟住咧就帶佢去露台嗰度睇。咁衛斯理嚟到露台啦，果然好似羅定之前咁講，即係上不接天下不接地，即係露台即係望出去係乜嘢都冇嘅。跟住咧就阿小國咧就開始將即係呢幾日嘅經歷咧就講俾衛斯理聽。咁佢咧就話嗰日咧即係佢睇完樓即係揸車就離開咗，因為嗰日即係心煩意亂，真係好驚。咁佢咧就將個車咧就停喺海邊，就諗住即係等心情咧即係輕鬆咗冷靜咗落嚟先至再翻屋企。但係突然間咧有人喺後邊偷襲，咁所以佢就暈咗啦。咁佢醒翻嘅時候咧就發覺自己喺電梯嗰度啦。咁啊等到電梯停咗之後咧，咁佢就嚟咗呢度啦。咁咧就咁雖然嚟咗幾日，但係佢咧就覺得話即係好似即係一切都停止咁，佢又唔覺得凍，又唔覺得熱，又唔覺得肚餓，即係簡直就好似即係去咗另一個世界咁。咁喺呢段時間咧，其實佢曾經嘗試過好多次嘅，但係都係即係走唔出呢個地方。咁佢即係曾經試過好多次落樓梯啦，咁佢就落去，但係佢覺得會行咗好耐，行極都未行到，總之咧就好似即係一個噩夢咁，有走之不盡嘅樓梯。最初咧就只有佢一個嘅啫，咁後來咧陳毛都嚟咗，咁咧就再喺個露台嗰度咧就跳咗落去，咁跳咗落去之後咧就一直都冇翻過嚟啦。咁再之後咧羅定都嚟埋，咁同埋咧最後而家衛斯理都嚟埋。咁阿衛斯理咧就即係講俾阿小國聽，就話阿陳毛已經死咗啦，而且咧就係死喺大廈嘅天台上面嘅。咁呢個時候小國嘅面色咧就更加嘅蒼白，跟住衛斯理就問啦：你係點樣打電話俾你老婆咧？咁小國咧就話啦：佢有一日咧就即係跑樓梯咁啊，就跑咗好耐，咁但係咧都未行到去大堂嗰度。咁佢咧就突然間諗起2樓管理處嗰度好似有個電話噶，於是佢一心咧就想去到2樓嗰度。咁但係明明就見到2樓管理處噶啦，但係唔知點解咧就跑極都跑唔到，好似有啲唔知乜嘢去隔絕咗一樣。咁啦，小國咧就用盡氣力，咁啊終於就逼到埋去個電話嘅旁邊啦，跟住打出咗個電話。但係佢喺電話裏邊聽到佢太太把聲咧就好快，佢個語速係好快嘅，咁好似咧即係用咗幾倍咁嘅快播一樣。咁樣阿衛斯理就講俾小國聽啦，就話其實咧佢哋係聽到佢即係聽佢嘅錄音嗰陣時，聽佢電話錄音咧，聽到佢嘅語速咧就反而好似慢播咁一樣。咁呢個時候小國咧就揞住塊面啊，就話死啦，我哋係咪去咗另一個世界啊？咁阿羅定咧就忽然間開口就話唔係另一個世界，應該係另一個空間至真。咁呢個時候衛斯理同阿小國咧就一齊就望住阿羅定。咁究竟羅定所指嘅另一個空間係啲乜嘢呢？咁羅定又點樣嚟到呢度嘅呢？
前幾集咧就講到羅定咧就即係知道即係王直義嘅一啲秘密，咁呢個秘密又係啲乜嘢呢？下一集咧我哋會同大家一齊了解下另一個空間嘅秘密，同埋我哋會睇下衛斯理點樣突破唔同嘅空間阻隔，翻去原來嘅空間。如果中意我哋嘅頻道，請大家訂閱、分享同埋點讚。如果想同我討論呢本小說入邊嘅情節同埋人物嘅話，歡迎大家留言。多謝大家支持，拜拜。